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13，今日繼續講 LB 嘅一個真假難分嘅一個系列。OK，咁我手上呢隻小水桶咧，上一集已經講過啦，顏色同埋金屬都有問題。OK，咁我哋再睇佢嘅打磨同埋刻字。OK，一定要睇嘅係金屬刻字。咁我哋所有 LB 嘅金屬刻字咧，佢本身嘅打磨狀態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清晰同埋打磨得好乾淨嘅。咁當然我一望呢一隻咧，佢唔係打磨，係用一個鋼印壓落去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呢一個咧就唔符合佢當代嘅一個工藝嘅標準啦。咁所以咧出嚟嗰個效果咧，佢係有少少彎曲落去嘅，但係正常嘅打磨咧係唔會係咁樣嘅，係一個立體狀嘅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哋亦都稱之為係有問題嘅。咁然後第二樣嘢係咩咧？見唔見到佢啲右邊同埋佢啲繩邊？其實正常嘅工藝係唔會飛晒啲右邊出嚟嘅，呢一個係非常非常大問題嘅。如果大家唔係咁熟悉啦，望一啲手袋嘅時候咧，你睇翻嗰啲右邊係啦，唔會飛到咁樣嘅，呢一個係好大嘅一個問題嚟嘅。咁所以大家如果見到啲狀態嘅話咧，都要保持住呢一個問號。OK，咁呢一個係非常之有問題嘅一個產品嚟嘅。咁大家記住留意我會每日更新一啲小知識俾大家。我係13，拜拜。